即係佢哋覺得因為係啊，即係因為呢個做得劇嘛，所以佢哋覺得你似我，因為嗰啲平時即係大家覺得你扭得好靚，係就覺得我係做緊你，跟住你扭得好劇，就覺得你做緊我。大家有 bias， 有 bias。諗太多。我梗係唔覺得你劇有乜傻咩？黐線！佢成日都話睇到我跳舞都想笑，佢都呢個過咗咁多年都仲係咁嘅，都仲有呢個件事嘅。而家梗係今時不同往日啦，你梗係真係變跳唱舞王啦！屎都唔好俾嘅啫。好run down 係咪？第一個 fan cam 選咗啦，哦，選咗啦，你會係我嗰個啦。佢應該個圖嚟嘅啫，應該係嗰個 option 嚟嘅，係咪咁嘅意思？哦 ，sorry 我睇咗圖先，圖啊，冇睇圖。講緊 A，所以應該係一係嘟嘴，二係扭腰，邊樣嘢有型啲？嘟嘴點樣有型？嘟嘴啊！試下。我覺得你扭腰好有型，係嘛？係，哇，好有型！我都係嘟最可型嘅，有型。fan cam 啊，我邊 part 係好邊一 part 成個 show 係啊，成個 show 我自己最中意啊！我中意我哋 cover 咯，講即係講我哋兩個合作。我中意開場咯，因為其實我開場好緊張嗰 part，因為要跳呢個 Lulu 嘅舞，跟住又真係即係好驚跳錯，所以我自己翻去睇都覺得啊，即係都琴日都 OK 咁樣，咁就同埋見到大家都，因為琴日大家係冇任何嘅劇透之下睇㗎嘛，咁所以大家見到大家第一個反應。同埋記得琴日一升上嚟，大家嘅尖叫，咁就覺得，咦，好似我哋呢個同我哋想做到嘅效果都有做到喎，咁所以就開心。我最中意應該係8秒啦，8秒定律啦，因為我本身好中意呢首歌，係啊，即係覺得呢首歌本身好有型，所以第一次睇係應該喺你個 concert 嗰度睇你表演啦。咁跟住我哋台下我哋 Jeremy 我哋都就哇呢首歌幾好聽，都幾型。咁所以係咯，我哋都喺度諗啊，有冇有一日可以即係可以跳下呢隻舞咁樣，咁而家就可以跳啦。佢哋嘅意思係首歌本身好型，啲舞排得好好，但係唔係個個人型，即係佢哋暗搶嘅意思，即係哇呢首歌喂幾型，我啲舞幾型喎，如果我都做唔到應該。呢啲係你自己，呢啲係你自己個腦喺度 FF 嘅，真係唔關我事，大佬。明。OK， 多謝你。交個時間俾你哋唱歌啦，不如。好啊，唱咩啊？